家插播一條緊急嘅新聞，我哋喺杏花村嶺南中學嘅對出發現咗一個奇怪嘅裝置，現場仲上演緊貓雀大戰。咁不如我哋而家真係睇下發生緊咩情況啦。我好耐冇開餐啦，等我而家出去揾嘢食先。我記得呢度之前有好多隻雀仔喎，點解又冇晒嘅？呢度有隻雀仔喎。吓，媽，你唔好過啊！你已經食晒我屋企人啦，你放過我啦。大家見到未啊？隻雀仔竟然冇事喎！但係最神奇嘅都係呢個鳥屋，竟然識得自己閂門去保護隻雀仔。根據統計，每年平均有超過300隻嘅雀仔係因為天敵同埋意外死亡㗎。咁樣搞到啲雀仔好快就會消失，真係瀕危絕種。咁呢啲究竟係啲咩黑科技嚟㗎？不如我哋一齊去問下博士啦。Hello，博士，我係嶺南中學一位小記者。我啱啱喺樓下就見到咧有隻雀仔同埋隻貓有打交啦，之後隻雀仔匿埋喺呢個裝置度喎。咁我想問下咧，呢個裝置你發明嘅時候咧，係因為啲咩因素去導致你諗住去發明呢樣嘢啊？可以解釋同埋同你分享下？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研發嘅愛屋及烏。咁咧佢有一個主要嘅功能咧，就係天敵防禦嘅系統。當個鏡頭同埋紅外線嘅感應器偵測到貓或者蛇等等嘅飛鳥類嘅生物嗰陣時咧，個門咧就會1秒內關閉。我哋訓練嘅 AI 模擬愛屋及烏已經安裝咗呢個鏡頭，等我哋嚟睇下佢識別到啲乜嘢啦。無論係雀鳥嘅天敵，好似老鼠、蛇類，定係其他瀕危絕種嘅雀鳥，好似遠東、韋鶯、雀麗，定係其他雀鳥，或者唔小心經過嘅人類，我哋嘅鏡頭都可以識別到㗎。呢個係一個我哋整嘅愛屋及烏嘅一個網址啦，咁咧佢就可以喺地圖上顯示咧我哋而家現時鳥巢所喺嘅位置啊，同埋一啲嘅情況，咁咧都可以實時直播到鳥類嘅生態環境啊，或者係佢而家生長時候嘅過程啦，都可以睇下室內嘅溫度，即係適唔適合俾佢鳥類去生長啊，同埋一啲嘅濕度仲可以去控制添。然之後咧，我哋仲會識別到佢一啲乜嘢嘅分類嘅品種嘅鳥類啦，去幫我哋做一個比較完善嘅判斷。哇！科技做到咁樣，真係難以置信喎！等等先，你講到天花龍鳳，但係之前啲人造鳥屋唔係太焗就係太凍，仲有啲夜晚仲會發光發聲，嚇到我哋都冇覺好瞓。你而家呢個係咪真係得㗎？係咯，我哋天敵聯盟成員眾多，仲有老鷹、松鼠、蛇仔，你一樣防得住，防得晒咩？放心，我哋嘅設計正係攝取咗所有失敗嘅經驗，防護唔止一道門，係一個立體嘅網絡。屋身材料能隔熱保溫，通風設計對流入雨。我哋使用天然太陽能，又環保，所有感應器都採用被動式，零光零噪音污染，確保雀仔住得安心。至於其他天敵，我哋嘅 AI 資料庫同動態感應器已經涵蓋住大部分本地嘅威脅。麻雀小姐，你不如自己親身體驗一晚。我哋係嶺南中學創科隊，我哋嘅目標唔單止係建造一個居所，更加係建立一個同鳥類智能共生嘅生態環境。多謝大家。